GoPro 停止录像。我不瞧你的。不如再錄啦嘛。今日咧係2026年3月29號啊。咁樣我哋即係籌劃咗好一段時間咧，嗰個旅程咧終於開始啦。咁而家咧，咁今日我哋就係第一日啦。咁咧就係由上海，咁咧就行嗰個 G228同埋 G331，咁咧一部分嘅路段嚟嘅。咁我哋就係由上海出發，就第一站咧就直接去鹽城。咁然之後咧，鹽城咧就再一路直上啦。咁就係北上，咁就係一路去咧，就去到係滿洲里，咁咧就翻轉頭啦咁樣。咁而家係2026年3月29號嘅10點21分。咁我哋今日出發。咁今日第一站咧去鹽城咧，我哋就會係先去咗嗰個叫荷蘭花海嘅地方先。咁啊，鹽城咧其實係一個沿岸嘅城市嚟啦。咁啊，佢個應該屬於黃海段啊。咁啊，我哋就冇去嗰個，因為我哋喺上海咧，其實嗰個崇明啊嗰啲，我哋都去過晒㗎啦。咁我就唔特登兜過去啦。因為如果係一路係行沿岸嗰個咧，咁其實我哋係可以就屈過去咧，行去崇明嗰邊啦。咁啊，然之後咧就再去嗰個係嗰個上面嗰個城市叫咩？南通係冇錯。咁啊，去南通啦，咁樣。咁依家咧就我哋就唔去呢兩個地方啦，就直接咧就去鹽城。咁今日個行程咧就係330公里左右啦。咁我哋會喺鹽城大豐嗰個萬豐嗰度咧就係住一晚。咁然之後咧第二日咧就再去係連雲港嘅。咁鹽城嗰度咧就臨海咧係都係有啲濕地啊，有啲係即係比較靚嘅地方嘅。咁但係我哋就唔去嗰個濕地去濕地嗰度咧，我哋要睇睇個時間。如果去完荷蘭花海個時間都仲係早啦，咁即係3點鐘前咧，咁我哋就會去濕地啦。好啦，咁暫時我就要專心揸車，就唔講咁多住嚇。GoPro 停止錄像。GoPro 停止錄像。哎呀，佢唔識得停嘅。咁依家我哋就離開咗上海啦，咁已經係出咗上海咧。咁而家我哋就行嗰條嘉閔高架路。沒出上海，在上海附近站沒開通啊。嘉閔高架路啊。沒出上海。咁咧就而家呢條咧叫 S6啊，滬長高速啊，即係都係上海郊區嚟啦。依家咧，我哋已經開咗差唔多有230公里㗎啦。咁咧，仲有100公里度咧，就到嗰個荷蘭花海啊。咁就第一陣咧，我哋就會係仲有15公里咧，我哋就去一去嗰個休息站啊，
咧就呢條公呢公路咧就係話就話係沿海啦，其實就都唔係好近海嘅。咁啊，其中有一段仔咧就會好近海嘅，睇下有冇機會行啦啊！即係過幾日。咁啊，而家我哋就係去荷蘭花海啊。咁咧就咁啊！而家我哋已經係咧就到咗鹽城㗎啦。咁啊，仲有好似導航咁講咧，就仲有80幾公里啦，就到啦。而家咧我哋就馬上都到啦，咁啊見唔見到有個荷蘭花海嗰個牌啊？咁而家咧我哋就離開高速啦，咁咧就向住咧荷蘭花海嗰個方向咧就出發啦。咁而家咧我哋馬上咧就會係到荷蘭花海啦，見唔見啊？啊，咁咧就荷蘭花海啊，呢個就係一個牌坊咁樣噶啦。咁我哋入去啦。咁啊，呢度落入去咧就仲有一兩公里啦。